路上係好多人睇我哋，嗨喎，嗨喎，連行步路都要嗨，所以咁多人要睇住我哋咯。我已經好低調啦，我但係要細聲少少。呢度咧，歐洲人比較多，比較冇咁嗨咁。即係我哋咁嗨頻，我哋比較嗨頻咧，咁會好出眾，太出眾嘅。啱㗎，我哋已經兜咗第3次，兜嚟兜去咁。爬嗰頭咧，等係我等咗去船尾，我哋唔知係船尾定行咗去船頭。啱啱嗰首歌係因為勾起我啲回憶，太黑啦！勾起咩回憶？勾起我同你嘅回憶，我同你嘅 line dance，OK？噔噔噔噔噔嗰個，我嘴黑晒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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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拉嗨王，你拉嗨王，保路都要拉 dance 一陣間嗱，唔準叫我嗨王，記住留意下咧。唔準叫我嗨王。我哋有一條片咧，就係影啊 Bella 射槍，射槍，好乸有型嘅，記住睇啊！播片。咁樣啊？掂播片係啦，跟住播片，係啊，即刻咁好笑啊！嗰段片即刻播出嚟。OK 啦，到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哇！呢首歌又係呢度嗨過，又係呢首歌。喂，我哋都幾多歌㗎喎。冇人啊！嗨住入去，嗨住入去。好多人望住我哋。你再做一次啦，好靚啊 ！OK 嘅。做一個，你做你一個勁嘢。唔識啊！咪做開多少運動咧？我哋呢十日冇乜做過運動。冇乜拉筋喎，佢話條筋痕啊。覺得咧好似邊條啊？係咯，即係好想點？即係好想將嗰隻腳擺落個頭後邊咁。嗱，但係呢個咁高難度係阿 Bella 先做到啊 ！Bella， 喂你已經佢想笑到。佢已經想笑到流一次㗎啦，流淚一次㗎啦，佢頭先已經睇到未啊？哎呀，真係要翻嚟個房拉拉。你行你再行多一次嚟睇下。你啱啱好抱㗎喎，啊抱完啦，拉舒服咗啦已經。嗱，我哋為咗我抹下啲眼淚咁樣，為咗我哋澄清咧，我哋其實係分床嘅。我哋係分床，我哋唔係兩個㗎，我哋係好好嘅朋友。等緊你個耶等咁耐，等你個耶掛住飲酒咧，點啊？咪掛住上去揾人啊！18歲約咗佢今晚喺上邊等，跟住呢條友好似驚驚地又唔敢上，然後要翻嚟間房度唔知做乜，明明同佢上去，佢又撳11樓，我講翻房做咩啊？唔知做乜，咁我唯有翻嚟拉筋先啦。好啦，上去未啊？應該 OK。18歲 ，Are you ready? I'm ready. I'm a teenager. 佢琴日話我大你少少，咁 teenager 問佢幾多歲？我大你少少。係啊，我覺得嗰個人唔似18歲，我覺得佢似16歲。記住睇片。
啱啱咧，我就私人表演咗一個吞酒嘅表演俾阿 Bella， 但係吞劍咁樣飲晒個酒。咁啊，依家到阿 Bella 表演一翻佢嘅雜技。頭先我叫佢表演嘅，不過佢有啲怕醜。咁佢依刻嘗試下，唔怕醜咁樣。係啊，唔怕醜地做一個動作啊！個人企喺度咧，係啦。人企喺度真係要隻腳咯。哇！咁樣都夠勁啦，好難㗎呢個。我未試過前面好似多啲。嗱，唔好就講啊，要 cut 又嘟咁。邊個樹葉俾你 ？OK。係啦，哇！即係冇講開啊！平日 Bella 係玩開咩咧？玩開高難度體操嘅，真係㗎！你如果上阿 Bella 個 WeChat 度睇咧，佢平日一個星期要練2次嘢嘅。嗰啲練嘢咧，又喺個空中上面咧，空中係有嘢吊嘅，吊住喺個空中度，空中飛人。係啊，好勁嘅佢嗰啲體操咁樣嘅，唔係空中瑜伽。都唔夠佢啱啱個盾勁啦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我哋呢啲係我哋嘅即係閨蜜先可以睇到嘅嘢嚟嘅。依家係阿 Bella 呢個人體咩啊？咩人體？垂直一字馬係表演俾大家睇嘅。跟住我哋將來就會有一個半空體操，達到一定嘅程度之後再挑戰咯。你睇佢笑到又笑到又甩眼睫毛啊！真係煩死啊！一陣我要想見頭先係乜嘢笑到你咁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係咪吞劍啦？係咪你吞劍啊？你吞劍定係？唔係喎，吞劍之前你已經係笑到唔知乜咁噶咯喎。哦，我記得啦。咩啊？我話好痕。哦，係啊。係好話佢條筋啊。嗰條筋好痕。嗰條拉筋啊！嗰條拉筋好痕。我要即刻就地就拉筋咁樣咧，即刻就地拉筋俾佢解決啊！佢就笑到嗰隻眼又濕晒啦。快啲啊！弟弟等好耐啦。你睇下佢啊！有我哋兩個入去啦。我哋上嚟咧，係得杯水飲下啦，跟住咧又有個鬼妹咁啦，應該都係28歲咁樣嘅正嘅。佢唔知佢話個細路仔唔知有幾多歲。有2個細路仔咁樣。但佢都睇落去好靚，好後生。係啊，佢都係。咁佢話見我哋即係見我哋好多次。佢話 I've seen you guys around. You guys dress very your dress is very pretty, so fashion. 因為人哋其實成日都有留意我哋，因為我哋成日行嚟行去都有好多人望我哋嘅，咁不過我哋就唔知咯。即係唔係即係覺得佢哋過嚟傾偈。其實好多人望我哋，我以為佢會覺得我哋係 couple。因為會好多人，我哋已經第101次解釋，我哋唔係。我哋唔使解釋，我哋冇解釋過，我哋中意咁。我哋都冇解釋過。咁其實我哋係咯，唔係我哋對我哋觀眾，我哋係會解釋佢，但係咧我哋對嗰啲人我哋冇解釋過，我哋唔係嘅，因為我哋嚟玩，想算咯，算佢都唔識我㗎啦，所以我覺得自己玩得開心咁就算㗎啦，其實係啦，咁啊，但係我哋喺呢度再講一次，我哋唔係假。重點係想講我哋啱啱俾人讚，即係表情咁都俾人讚喎，真係。咁再睇我哋夏天咁樣簡直係。我哋如果上個 cruise 咁就好誇張啦，唔係誇張，即係真係上個 cruise 我真係認真再我認真再約多你一次，我哋要去一個夏天嘅 cruise 得唔得？邊度都好夏天嘅，我要再着翻啲裙裙。我要露翻我個 strong pad， 我要再着翻啲裙裙。因為有人話我個 strong pad， 我記得咗。嚟蘇恒我又甩眼睫毛嘅，你快啲，冇要我笑咁耐好冇？好難頂啊！我飲一啖算嘅，好似溝咗個藥水溝橙汁咁樣。哇！唔得，好難頂啊！好臭啊！我淨係想問你，今日邊個死要揀呢啲？好臭啊！喂，你嚟啦！你話要
勁 liquid 啊嘛，唔係唔係 liquid，勁 alcohol 啊嘛。咩？佢呢個冇 alcohol 咯。呢個勁 alcohol，我咪淨係睇 alcohol 最勁，咪立咗2支咯。14 14.幾。人哋飲40，你揀咗支14嘅你你話。揾到40啊！你今日我哋行咗唔知幾多條街，最高都係呢兩個啦。啊，揀兩個最勁嘅俾你啊已經。哇！好臭啊！你可唔可以搞掂佢？好熱啊！我飲到火啊！你都未上去跳，一陣間啤梨有笑料啊！真係啊，好熱啊！咁樣唔間休。我問你，我個好少啲啊，定係呢個好少啲？你睇下佢，喂，有冇滴啊？你睇下佢着到今日，哇，又樽領，又長袖。你同人哋解釋下，今日係 White Party，OK？咁啊，最白嘅呢套衫。我哋要着白嘅，我啊好似夏日風情咁。咁你上得去見你嘅 fans 未啊？未夠鐘啊！咁你要邊個啊？我要18歲嗰個。18歲啊嘛？唔使啦。係啊，因為7歲嗰都可以考慮。 7歲都考慮喎，佢而家越嚟越細喎，幾 cute 嘅。咁啊 ，You look so cute。之後佢又講，You two look so pretty。唔係佢問咩？Ola。好啦， Ola。係咁 Ola，我哋喺度7歲都識溝女嘅幾勁啊！因為琴日我哋兩個喺上邊，西班牙我哋兩個喺上邊影相啊嘛。哇！望到佢哋眼都影嗰張咁樣嘅相。你唔好教壞細路啊！呢啲叫做咩啊？睇到佢眼都突埋，直接。你講下發生咩事啦？哇！嚇死人咩？呢啲唔出得街嘅。 2 hours later. 總之我哋就係拒絕咗一個比利時嘅鬼仔，都幾靚仔，但係咧我哋真係唔係嗰啲啦。咁我哋拒絕咗佢咯。佢琴日打咗23次過嚟俾我哋留言啦，咁樣啦。咁我哋即係後尾見到佢啦。咁啊前日識嘅，即係唔係真係識嘅。咁啊，然後佢再想約我哋咧，跟住。琴日我哋拒絕咗佢之後，人哋都未必係咁嘅意思。唔係咩意思啊？總之唔好，我覺得佢，我我覺得自己佢好，危險咪得啦。我覺得佢唔係嗰隻意思，係你諗多咗。你睇下 Bella 仲係幾咁純真，所以無謂令到有唔單純嘅發生，就直接拒絕佢就最好啦，係咪？哦，咁佢完全唔係我嘅 type，OK？係啊。完全，我中意18歲。我中意18歲學去麥讀。有片㗎，嗱有片㗎。如果係咩頭先之前嗰啲應該係播過片㗎啦，知道嗰條係點樣喺度啊？孔雀開屏咁樣，喺阿 Bella 面前施展渾身解數咁樣嘅18歲啊嚇！飲味好難飲，好甜啊！咪重點係太唔甜。係甜啊，係即係個陣味好難。我都話加一 shot vodka 落去喎，嗰啲。加咗都唔掂啊！嗰陣味，直情係病嗰啲味。咁你飲白色嗰樽啦。哇！咩嚟㗎？我再飲多次，再表演下呢個表情。唔要啊！哇！我真係憎死你，咩嚟你㗎？表演下。呢個好飲啲定嗰個？飲啲㗎你個樣。你聞下。唔係聞啊，OK 嘅喎。我想嘔啊！而家我唔要啊！唔使飲。我唔要。你聞下。好難啊！嗰個好似好嚴，嗰個橙嗰個嚴重啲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個嚴重啲。呢個嚴重啲。首先你形容一下，你睇佢係好結嘅，OK？大家睇唔睇到佢係唔係水咁？佢係好結嘅，OK？你唔係上緊科學堂啊？得啦，你形容啦，嗰個係似藥水咁，呢個係佢啲密度咧係係啲密度係比較高嘅，OK？大家睇下，唔係水咯，即係甜啊，OK？之後聞落去咧，哇，好似啲洗甲水。洗甲水定洗腳水啊？邊隻洗甲嗰啲？洗甲天拿水係嘛？哇！呢個真係即係要想流眼淚咁啊！拎定張紙巾，即係
香嗰啲洗甲水都有陣香味嚟咩噶嘛，即係洗甲水咁味。之後咧，你再飲落去咧，哇！係甜到咧〜喂，我啲雞皮啊，你睇唔睇到我啲雞皮啊？喂，凍晒起嚟啊！喂，啲毛樹喺度。喂，真係甜到係雞咩？但頭先嗰個藥水都好甜啊，點解冇咁㗎？唔隻眼又濕啦，佢頂唔順佢滴眼水，佢滴眼水喺個眼度滴出嚟。裝咩㗎？喂，出晒汗喎，好熱，得。哇，係頭髮欠得好，我已經笑死啊！我哋啱去完一個聖誕嘅跳舞 party，跳唔到15分鐘啦，Bella好似沖涼，係濕到好似沖涼咁，好熱啊！你唔做我真係那我吃光。濕晒啲汗。成日都濕晒㗎啦。出街喎，好啦，依家 Bella 表演射 drink，睇唔睇到嘅效果？擠下咁呢啲唔出得街嘅喎。射 drink，喂，教啦，你飲啊，你飲多啲。嗱，好啦，依家就去到我哋呢個旅程嘅尾聲啦。最後一晚。係啦，咁啊，最後一晚我哋係到咗呢個 Belgium 比利時，依家翻緊法國嘅，翻緊法國咁啊，聽朝就到㗎啦。咁我哋已經執緊行李啦喺度，但係亦都係扮到成棵聖誕樹咁樣咧，好靚啊係佢！因為咧我哋仲係今日係25號啊，仲係聖誕節，咁我哋就一陣都仲要繼續去玩嘅，不過我哋執好晒啲行李先。咁就對於呢個旅程如何啊？覺得101分，因為好開心，係啦，我哋好滿意，啱可以過到我哋呢個聖誕好豐富啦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諗緊去聽 saxophone 好啊，定係咩 saxophone 啊？saxophone， saxophone，定係 saxophone。Bella 最中意點啊？有扯埋我嗰單。saxophone 好啊，定係聽 saxophone 好啊？咁我哋係啦，跟住9點鐘咧，陣間又去睇一個 show，然後咧就要抉擇咧，就係去邊一度。唔該你講嘢斯文啲，我唔想後期要 read 咁多嘢。成日都淨係嘟我咁啊！慣咗對住你就係咁講嘅，我平日好斯文嘅，我平日係好斯文。係咯，其實我都係同到佢一齊，我先會講呢啲嘢。平時我都好少講呢啲。唔係揾到個啊都難啊，可以同你咁樣講啲。第一對住佢未必想講啦，第二如果佢俾啲奇怪嘅眼神我係唔會再講第二次。唔係有啲人會當真㗎嘛？當真咪就係唔係好熟你咯？係咪？知道我其實係好內斂。你自己講完都笑。你唔內斂，你唔係內斂，你係只係對呢個咩啊？比較內斂啫。點啊？咁今次個旅程你覺得 O 唔 OK？係咪少咗啲 sunshine 咧？係啊，呢邊真係凍咗少少啊！凍其實真係同溫哥華一樣咯，我覺得。其實天氣同溫哥華一樣，即係大概係5至到10度啦。但係因為佢係成日落雨啦，或者大霧啦，所以有啲你冇凍。扯開話題。咁sunshine 嘅天氣又冇啦 sunshine 嘅人就冇啦。 ，sunshine 嘅種類又冇。我中意啲 sunshine 係自然少少，唔使話練到自己一嚿嚿咁樣咧，嗰啲又第二樣嘢嚟啦。我要分享下，今次為咗慳位咧，我個化妝袋係咁嘅。我化妝袋係咁細個，揾條巾咁樣包住。呢條巾好好用，推薦俾大家用。你可以掉嘅時候，你亂咁掉埋佢，佢係好黐，佢咁黐到啊，就咁黐咗，黐到實。係啦。你睇揈啊黐到實一實，再揈落去先。有冇輕咗咧？你覺得嗰件？
一定有啦，飲咗咁多嘢，我都冇新嘅嘢拎翻去，我都覺得輕咗。我都冇新嘅嘢拎翻去。應該好啲啩？哇！翻到去我哋仲要搭嗰啲 train 嗰啲站啊，上次係落樓梯落到嘔，今次係上樓梯啊嗱，冇電梯啊，好似見到有一條電梯，但係我哋要行成六層樓，但係6層樓裏邊有一條係電梯嘅啫。咁所以如果冇靚仔啲 gentleman 出現咧，我哋都唔知點樣搬上去啊，行樓梯一飲我就開始，真係大鑊啊！但我哋都比較 like 自己咧，因為我哋又俾 like 自己，你都好自戀呢個搭車咧，佢一日到黑就俾 like 自己，我邊度俾 like 自己啊？一日到黑，我抄翻啲片段播出嚟。我比較 like 自己咧，就係我哋要，因為我哋已經搭車好叻啦，我哋已經咧係諗緊一翻到去 check in 完咧，我哋去邊度？我哋落荷蘭就係兩個女仔就咁樣，又走去搭嗰啲搭地鐵啊，即係邊度都唔驚，我求其查到地址 OK 去，查到地址 OK 去。其實我哋係為咗買嘢飲。咪都係咪出去睇下嘅？點知原來係即係咁悶。因為我哋嚟自叫做大城市啦，咁我哋去到咁可能都市麗人係啦，咁比起我哋大城市，可能佢都係悶少少啦，正常嘅。咁啊，Bella 就嗌咗一句：哎，唔怪之荷蘭咁啊，原來咁嘅，原來就悶到唔有咩做啊，咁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咁咧做咩啊？講下船上面啲人啦。咩人啊？船上邊係冇咩亞洲人，冇乜人，都有少咯。係啊，我見到有一個男仔都好似我哋咁樣揸住部機走嚟影嗰啲 buffet。我哋其實都影好少，我哋就影咗晚。因為其實我覺得晚晚食啲嘢都差唔多，係啊，冇得。早午晚其實都冇乜太大分別。哦，再聲明一下，唔係我哋唔想發嘅 dining room，因為今次嘅 dining room 咧，即係我哋係冇諗到係咁樣要同人哋 share， share 張係要 share 張台，所以就唔係好啱嘅。佢話唔係，我哋有問佢，佢話通常呢個航線都係要 share 台嘅，係啦，就唔係你哋要 share 台，係所有人個個都要 share，咁就唔係好方便咁喺度影。係啦，咁相就會擺啲相上嚟嘅，即係嘢食嘅相。之前佢即係其他船咧係你可以揀 share 台或者分自己嘅台咁樣嘅，但係 share 台咧就易啲 book 到咁樣咯。係啦，但係今次係你冇得。好熱啊！唔得，一飲酒啊，好熱啊！我哋而家係幾點鐘嘅版本？好熱。佢就係換衫，佢成晚琴日嗌咗成晚熱。你上次好似話搭車漏咗講，搭車就係喺 Paris 搭車咧2蚊3毫子，2個3歐元，2個1毫5，我哋兩個係4個3。係啊，2蚊1毫半，咁咧就一個人2個鐘就係搭嗰個 metro 佢哋叫 metro 任搭2個鐘內，2蚊1毫半，咁就都算平啦，因為我哋嗰日喺荷蘭出去咧要4個半一個人2個鐘，咁所以我覺得 Paris 好似都比歐洲嚟講應該都 OK 咯，使費又平，樣樣都食嘢都好平，食嘢都好平，咁即係來自我哋溫哥華嗰個比較，我就覺得 Paris 平咯。但係你係使緊歐元啦，當然，但係計翻加幣咁樣咧，都係 Paris 平。計下我哋拎工出嚟拎咗幾多？200有冇？150。好似嗰隻3次定4次啊嘛，3次定4次。咁啊計佢200啦，好冇？計佢200歐羅，咁即係400啦。200歐羅，即係係咯，即係400，即係幾多加幣啊？600，咁即係600加幣，之後再加啲加幣嗰啲5800再加5800，我哋嗰度邊？我哋兩個啲使費加幣嘅5800，咁多，使費5800，兩個人加埋嚟，唔係600咩？咩600啊？我哋阿公嗰度夾咗600噶嘛。我計緊加幣啊嘛，酒店、郵輪、哦，你成個係夾埋成個，咁係5800加600就係6400，咁我哋兩個總共唔計買嘢，唔計消費，就係最基本嘅去食啊、玩啊、住啊、郵輪啊、機票啊3200，咁就係3200一個人。加幣3200，即係包食啦，已經包埋我哋即係搭車啊，同埋去晒咁多個博物館啦。我哋去咗好多博物館，咁係咯，3200抵玩啦。2個星期啊嚇，2個星期，好抵。就聖誕時分。唔包任何禮物啦，唔包任何自己買嘢，即係買嘢，係啦，買嘢總之唔計買嘢，即係買手信。咁我覺得其實我哋係冇特
別去大洗，亦都冇特別去慳嘅，即係普通基本該用就用。咁我覺得3500係 OK 嘅，即係如果再我哋等咗一日啊嘛，咁即係可能我哋中間計埋喺機場搭 Uber 去酒店啦，咁我哋又要係啊機場搭 Uber 翻去啦，咁係咯。總之3500有得找啦，應該。係咯，咁都相當 OK 啊，我覺得。因為我哋去歐洲。咁酒我哋今次又計埋，咁啲酒其實又唔係買好多，啲酒係真係平，啲酒好平。我哋嚟到呢度幾蚊支，10蚊支，十幾蚊。我諗我哋一共買嘅酒都唔夠50蚊，兩個人加埋一齊，加埋荷蘭嗰次都唔夠。但係嗰個喺阿公嗰個錢用咗嘛，所以已經係計咗㗎啦。係啊，睇完 show 翻。飲酒就係咁。好啦，拜拜。